我係福利妹，今日介紹嘅係呢個雨傘除濕盒，喺拼多多度可以有得售賣嘅。有咩特點呢？呢個特點咧，除咗可愛之外咧，仲有循環作用。好啦，而家咧打開佢就咁樣擰一擰，就可以打開。嗱，呢度咧下邊係裝水，上面咧蓋嘅上面裝嗰啲吸濕珠嘢。嗱，你吸上去先，就係咁樣吸咗佢。嗱，跟住咧有包除濕珠嘅喎，係咁嘅樣，可以第一剪開，加倒少少落去，倒完少少落去咧就可以咁樣啱翻個瓦位。嗱，對翻個瓦位啦，跟住一擰咁就得㗎啦，就可以除濕㗎啦。嗱，我而家另外俾個用過嘅俾你哋睇，即係開個擠個除濕珠嘅俾你睇。嗱，呢啲咧就係用緊嘅除濕珠啦，係咧嗰個蓋嘅上面即係除濕珠嘢。咁我哋點樣放水咧？等啦，大家睇先，等我吸翻好先。放水咧就係大家見唔見到呢度有粒嘢嘅？呢度有粒嘢，我哋掹出嚟，睇下可唔可以放水？哦，一滴滴咁樣喎，一滴滴咁樣流出嚟喎。嗱，我哋唔想佢咁樣放咧，我哋都可以執翻佢嘅，睇下可唔可以執翻到先。好流濕，睇先，咁樣執翻佢先。哦，1、2、3，係塑膠嚟嘅啫。嗱，我哋執翻佢啦。其實咧，我諗咧，應該咧啲吸濕珠咧用完咗之後咧，可以掹翻個蓋，跟住一倒翻啲水出嚟都得嘅。等我下次再試一試下。其實可以用循環作用好多次㗎，而且咧拼多多咧啲吸濕珠都係好平嘅，大家中唔中意咧？好啦，咁呢個咧雨傘除濕盒係幾多錢咧？拼多多賣係人民幣22.199，有除濕替換盒嘅雨傘型4個，同埋乾燥劑400G。喺咧呢間叫做神明簡易家居百貨店嘅拼多多店買到嘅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希望大家訂閱我、分享我福利妹啦，拜拜。